加啲好靚啦，好香啊，真係臘肉，幾正啦，雕雕咁靚。秋風起食臘味，好多朋友咧都係啲家私有曬臘肉嘅。今日分享一下家庭曬臘肉嘅方法。今日咧係只咗買啲好靚嘅五花腩肉。曬臘肉咧，我中意買啲五花腩肉嘅間花啦，雕雕個間去，真係好正。嗱，呢啲咧曬臘肉最啱噶啦。嗱，呢度咧我就買6斤，我妹呢啲曬嘅，真係好好食。自己曬啲咧，真係味道唔同噶。我中意自己曬臘肉嚟食。嗱，依家開始熱味啦，落芡，呢度咧就2磅芡，滲開佢，滲開佢，唔使落太多嘅，按呢個份量落就啱味啦。嗱，滲均勻啲，滲均勻佢。呢度咧就1-2磅嘅白砂糖，落均勻佢。落豉油，呢度咧豉油咧就2磅，生抽啊，呢種係2磅生抽。白酒咧就1-2磅，度數咧一定要高度數，咁先香嘅。老抽咧落2支羹就得夠啦，叫佢色素靚啲，攞均勻佢啊！好香啊！啲味道香出嚟啦，啲燒酒要高度數，真係先香嘅係。撈好晒啦，要攰1日時間，最好咧中途時間咧撈佢就均勻啲。嗱，依家天氣咧，唔使放冰箱都可以啦，冚埋佢就得啦。豬肉要夠時間啦，曬得啦家下。嗱，我買豬肉之後咧，就叫佢最緊要呢個位置要一個窿，有個窿翻嚟啦，自己加條線或者快煮整過去就得啦。咁咪咧自己整咧就麻煩啲，叫人整定就方便啲。嗱，咁幾好。嗱，曬得啦，依家天氣曬臘肉咧最適合啦，個太陽又好。嗱，搞掂晒啦！依家天氣咧，可能曬5至7日先得噶。我中意自己曬啲臘肉，真係好正噶，好食噶。嗱，睇臘肉曬得都好靚喎，已經係曬2日啦。光有3升啦，點樣得噶？要佢曬到得嘅一嚿豬肉硬身透明啦，咁先得噶。可能要曬3日添啦。用啲高度數啲燒酒整，真係唔錯，好香啊！好香，香乜乜。